唔係，我呢個仔係佢嘅，但係你聽我講完先啦。然之後咧，佢話佢失業啊，就後邊佢哋做嗰啲係環衛啊嘛。佢話就嗰啲工程啊，佢哋就話結束咗啦，即係佢哋項目啊。後邊佢冇嘢做啊，但係後邊我哋嗰陣先識咗半年，哦，咁就有咗啊。有咗咧，後邊就諗住話。啊，其實我都有諗過話，即係佢話佢就意思同我講，佢阿 K 啊，話你等等我先啦。你一婚你應該有小朋友噶，然之後你同佢二婚，你又有個小朋友係咪？係啊，你然之後意思即係話你而家帶住個小朋友咧？你而家生咗佢，你同前夫嘅小朋友你冇帶？我第一任我個女就係俾咗我前夫嘅，因為點講咧，就因為爛乜嘢啊，我知爛我知嗰個啊，我知，爛乜嘢島？然後咧就佢欠咗好多錢啊，然後即係我前家公家婆咧就將啲責任啊推嚟我身上，即係意思就係佢話就因為我仔同咗你一齊啊，然之後你又管唔到佢，咁就係咁樣咯。後邊就嘈到好犀利，我屙哋就屎唔出賴地實。然後邊咧嗰陣我一直都冇揾嘅，我就即係覺得揾錢重要啲啦，即係其他講咩都冇用嘅。咁你而家事業穩唔穩定啊？我事業依家穩定，然後後邊咧就同我當時仲考慮緊要唔要俾佢同我一齊做。後邊咧我就覺得即係小朋友都有咗啦，係咪？大家都係為咗個小朋友好。我就叫住佢就翻咗嚟同我一齊做。翻咗嚟同我做之後咧，我哋23年、24年係做到好成功嘅，從一個門店開到第3個門店。哦，即係我明白，咁佢收入都幾高係咪啊？你可唔可以細聲少行開啲多？因為你嘅小朋友開咗個電視比較大聲。然後咧佢係點咧？就後邊咧，咁我哋嗰陣做到好成功，好成功。但係我23年7月份生咗我個仔，佢就出咗軌，然之後就即係出軌，然之後將檔後我哋第一個門店嘅嗰啲貨啊攞咗俾嗰個小三去賣，然後個小三佢係點樣識嘅？係你哋嘅客戶係咪啊？我唔識㗎，然之後佢係嗰啲即係我係查翻啲漏水，我就知道咗佢係嗰個小三係開沐足店㗎。哦，明白啦。咁佢攞咗去賣，佢會唔會俾翻啲貨款你哋啊？冇，然後佢開沐足店嘅錢仲要係我哋嘅貨款嚟㗎。咁你有冇留低證據啊？然之後去告佢啊？有啊，但係我當時知道佢出軌嗰陣咧，因為我跌親啦，然之後喺醫院即係要住院啊。住咗幾耐？當我住咗4日，然之後當我出院嗰陣咧，我倉庫俾人偷咗，然之後價值差唔多150個。偷咗啊？咁報案啦，報警啊！報咗啦，律師處理咗啦。然之後係邊個偷嘅？係你先生係咪？唔係，係我哋嘅員工。唔係啩？員工都可以咁狼死？監守自盜。女仔嚟㗎係咪？男仔。150個。然後咧，我哋就協議分開，但係我好慶幸嘅係，我同我呢個第二任嘅，我哋冇攞證，就有擺酒。哦，咁唔係話點樣啊？因為啲嘢所有嘅嘢都係你嘅。如果係咁樣嘅，然後咧，因為我哋當時咧有2-3個股東，有投咗200萬入嚟，然後大概幫佢哋揾咗60-70萬度啦。當時佢走嗰陣咧，我就同佢講，我話為咗大局着想啦，我話即係唔好講我同你之間嘅感情問題，我哋放低我同你嘅感情問題，先顧個大局先。
因為始終我哋有2-3個股東喺度。然之後咧，當時咧啲股東係同我一齊去勸佢嘅，即係勸佢留低唔好走。咁佢有冇走啊？走咗，然之後走咗，然後我當晚知道佢嗰個小三嗰個門店嗰陣咧，係我朋友去行街，因為我哋做呢啲咧就係一個系列咁噶嘛，即係一個系列嗰啲衫褲我都知道。然後我朋友就話，佢話K，佢話做咩嗰個即係啲衫褲嗰間店嘅咁似你檔口嗰啲嘅。咁後邊我就叫佢開視頻俾我睇下。然之後咧，然之後就發現咗係咪？就見到佢同嗰個小三喺個檔口嗰度，然後我當時我就打電話俾佢，我就問佢我就問佢我話你係咪有個你係咪攞咗啲貨俾嗰個女嘅？我想問下你咧，個小三有幾大？你大定係佢大？佢大。佢幾大啊？個小三91嘅。91年嘅外地人嚟嘅係咪？OK，然後咧係咪外地人嚟噶？係。然之後唔係晒命啊，係因為件事好長啊。然後我都有去報勾噶，即係我即刻我就想去報勾啦。想咗去報，但係咧嗰個我前任咧就護住嗰個女嘅，就講咗嗰句，佢話唔係偷噶，佢話即係佢話嗰個檔口係嗰個小三係佢朋友，係佢話見到個檔口空啊，攞俾嗰個女嘅賣。咁結果咧，多謝淡定的多謝吓。結果就冇啦，就即係你哋嘅糾紛咯，叫你哋自己調解咯。咁有冇賠翻錢俾你啊？我當時同佢講，我話呢啲貨佢同我講，佢話要折現俾我2萬蚊。後邊咧呢件事就過咗去啦，過咗去後邊佢就執晒啲衫褲走咗，然後走咗之後，我同佢就簽咗協議，個仔就歸我，然後個仔歸我，其他嘅佢就淨身出戶。咁其實都好啊。咁過咗1年之後，咁我哋係咪有股東嘅？然後咧嗰啲股東咧就講，佢就同人哋講，佢話當時即係佢攞錢用嗰啲，我有證據喺度。咁然後佢嘅意思就係話同人哋講嗰啲即係嗰啲嘢咧喺我度，然之後要翻嚟攞翻啲錢。咁要攞幾多錢啊？佢要翻嚟同我對半，然之後咧佢阿爸阿媽咧，即係我仔依家差唔多3歲啦。即係一眼都冇睇過，就係好似我哋講嘅，從出世到依家一個巴掌有多。我想問下佢都係2婚嘅，佢都有小朋友嘅咩？佢冇結婚，頭婚。佢頭婚嘅，個外地人嚟嘅係咪啊？唔係啊，又係本地嘅。都係廣州本地嘅。然後咧，佢依家就想佢屋企人就翻嚟攞我個仔咯，即係要翻嚟爭我個仔。然後爭個仔係咪？佢翻嚟同我分你啲嘢。咁我哋個倉庫嗰度咪被偷咩？咁然後佢依家我哋個官司完咗啦，就係呢度啊。即係佢依家佢就要求當時同我係夫妻共同經營，要翻嚟分一半走。揾律師啊！然後佢哋咧依家就話要翻嚟接我個仔翻去佢嗰邊啊。咁如果你經濟好嘅，佢係接唔到㗎。咁我想問啦，好似1分錢撫養費冇俾到啊咁然後佢冇俾到1分錢撫養費。即係冇睇過個仔一眼咁，好似佢哋咁都好，即係佢屋企人嚟我檔口去揾我個仔騷擾我哋咁樣，我好似覺得即係我報咗啦都冇用㗎。佢話係你哋係家庭矛盾啊。咁而家個小朋友嘅監護權係你㗎嘛？你哋可以商討幾耐見一次啊之類㗎嘛？嗰陣係1個月見一次。咁咪1個月見一次啊？佢冇見過啊，但係依家就係點咧？佢哋依家成日嚟我度嘈啊！嘈乜嘢？我哋
即係要揾個，即係要接我仔翻去啊。然之後佢意思係話，當時同我係一齊經營嘅，要分一半走啊。我20年房子就不值錢了，媽媽一句。啊，依家聽到啦，係啊，啱先聽唔到你講啊，而家就同你一齊經營係咪啊？冇經驗啦，我哋係啊，咁有冇證據啊？當時有，全部都有。即係有證據係你哋共同經營，咁啊律師點講啊？我哋揾咗律師，律師就同我講，因為點講咧？依家佢個律師就幫我話去，即係唔俾佢見啊！即係依家好似唔俾佢見，要佢要求付翻呢2年嘅撫養費先，但係佢哋冇，仲係佢老豆老母咧就覺得年紀大啊，就係一直過嚟嘈咯。咁你如果佢嘈嘅話，你咪報警咯，話佢騷擾你咯。嗯，你唔使唔好喊啊，唔好喊啊，因為咧我知道你好難受啊！你而家我台電腦壞咗啊，因為咧我而家聽得到你講嘢㗎係咪？喂，我唔係晒命啊，只係點講咧，就係覺得。唔係話我唔係話過上嚟係講晒命嘅，就係我覺得佢哋心好難受。你而家咧喺你心好壓抑，你想揾人嚟傾下。就係佢哋喺你哋呢，我睇到好多人上嚟你呢度，然後我就話啊，睇下我，因為我依家一直咧就從到依家咁啱，我冇俾過個仔佢見啊，即係從上年之後我就冇俾過個仔佢哋見，然後就同佢咧就因為呢啲嘢咧就一直喺度嘈啊。其實咧個仔嚇，我同你講個仔咧，因為佢係要健康成長嘅，你可以俾佢去，即係俾佢去睇啊。明啊，姐姐。即係你好似當平常咁樣去俾佢睇，但係你嘅經濟咧你自己捉翻住咯。該揾律師嘅你揾律師咯，啱唔啱啊？因為點講咧，我有去報啊，但係佢哋話我哋係家庭，即係話我哋係嗰啲即係家庭矛盾啊，然之後每一次都係咁樣就算啦。你揾律師先得㗎，你唔揾律師你報你冇用㗎，你砌佢唔入㗎嘛，你明唔明啊？如果佢騷擾嘅，你有律師叻嘅律師，佢話你咁樣會嚴重影響到我點樣點樣，導致點樣點樣，你明冇？而且你冇領證，你唔係家庭啊嘛，阿姐姐。我知道。知道嘅係咪？需唔需要約上嚟一齊傾傾啊？同你嘅前度。唔需要啦。但係你好難受啊！你而家壓抑啊！你明冇？我難受係覺得好似人哋講嘅，自己發雞盲識錯人。我同你講，我哋除咗咧骨盆裂碎咧，你應該如果睇過晒我所有嘅視頻，你應該知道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哋咧唔好隨便夾公仔，唔好隨便有，然之後我哋經濟一定要獨立，咁樣咧就會所向披靡，冇人可以蝦得到你嘅。咁你而家有個仔，你有經濟實力嘅，咁我哋就以經濟能力為主。你行到邊度，你鎖住你自己嘅經濟就得噶啦。你叻嘅，個個人都仰望你；你唔叻嘅咧，即係你行到邊度咧，你都唔帶風。好，唔該晒。明唔明啊，姐姐？冇領證嘅，你睇下人哋講乜嘢。嗱，呢個朋友真係冇領證嘅，乜嘢都唔使講啊，攞翻住自己嘅錢，及時止損。佢告得入，佢攞得你入嘅咪攞咯。佢有冇投入過啊？一分錢啊？你搞呢啲嘢？咁佢冇投入過嘅，佢點樣共同經營呢？啊？因為咧，佢就依家捉死，因為當時咧，咁我哋係咪有股東嘅？佢當時佢依家就捉死嗰啲股東投嘅錢。意思係叫我分一半俾佢。點解咧？佢乜嘢都冇出嘅，點分？你點分一半俾佢咧？因為佢話嗰啲資源係佢揾翻嚟㗎，即係係咪真係佢揾翻嚟咧？嗰幾個股東咧係佢朋友嚟㗎。
咁啲資源係為佢揾嘅，咁律師點講啊？律師就意思同我講，佢話唔需要理佢住，等佢哋去起訴啦，我哋先認數。咁咪就係咯，咁等佢起訴咯，咁即係無賴咯呢啲人。以後我唔係話真係晒命，係最難受嘅係點呢？個股東去咗報案，去咗報勾，然後我就同律師攞咗我哋嘅啲攞貨記錄啊、流水嗰啲過咗去，咁我就冇事。但係佢就出咗事，佢係妨礙乜？佢係做妨礙司法公正係咪？嗯，係啊。咁你咪由得佢入咯，使乜理佢啫？呢啲咁樣嘅人渣。佢想將所有嘢推嚟我身上，即係佢喺出邊係借咗好多錢俾嗰個女嘅，開咗一個沐足店，開咗一個服裝店。然後咧，人哋叫佢還錢，佢就還唔起。佢再喺出邊借嘅咧，就話係話我檔口要經，即係要咩要周轉。然後嗰啲人唔使理佢㗎。如果與你無關嘅，你揾好律師，你攞10萬8萬打好呢場仗就得㗎啦。冇辦法，你與人不熟啊，妹妹。好。知唔知啊？你要堅強啲啊！有乜嘢事嘅，如果佢唔抵得諗嘅，佢有氣嘅，叫佢連上嚟一齊傾啊！好。因為我呢個直播間係錄屏嘅，你聽到嘅打個1，你應該知道嘅，每個故事都會有人錄屏嘅。除咗呢度，仲有香港嘅 YouTube 部。好，唔該晒。你連親上嚟咧，全世界嘅嗰啲人都識得佢邊個嚟嘅。聽冇？加油啊，姐姐嚇！我放你落去啊，我連下一個嚇。